好，呢個係阿勞茲海牛 High New 嘅高速力光速兵器，即係叫咩啊？超級米加粒子炮，即係好長個支，咁平價嘢60蚊唔使有啦。開嚟睇睇，咁都送個支架俾你喎，幾得意，晾住支炮。說明書咧，佢話有咩黑色金屬、黑色角一支咁樣，咪即係呢啲啊？係咪呢個位咧？咁零件就唔多嘅，但係就點都好過原廠，下下買支炮又200-300蚊咧，真係太過過分啦！盒模型先200-300蚊，個碌炮要100-200蚊，個比例上咧就真係太過犀利啦！即係砌完就咁，幾靚嘅。咁我都未開啦，一包拆嚟睇下啦。睇下佢個顏色係點，叫做咩？黑色同金屬黑有乜分別咧？究竟呢啲零件，頭先嗰兩條咁好似電線嘅嘢，放返喺度時，就係呢兩塊啦。黑色就好似平時不嬲嗰啲槍嗰啲灰深灰咧，冇乜特別。呢個叫做金屬黑咧，就普普通通咧。我覺得自己如果有油可以有嘅，買個真係金屬黑油會靚啲，不過都 OK 靚嘅，有少少金屬粉咁嘅樣嘅。近鏡啲睇啦。iPhone 都影得幾靚，zoom 埋去，即係佢會有少少好似啲銀粉啊，呢度係易睇啲金屬粉咁樣。咁我諗我砌都係砌呢一版嘢嘅。嗰版咁嘅灰色係太普通啦，呢啲不嬲所有槍都係咁嘅樣，深灰色，即係零件就唔多啦。零件就係得台面咁多，分咗幾塊。呢張係水貼，就開嚟睇下先。幾廿蚊嘢都有水貼，咁過癮。Hyper Mega Bazooka Launcher，哇，都幾難影到啊！都有啲誠意嘅，幾廿蚊，雖然塊水貼唔值錢。咁不過砌咗出嚟，你又要諗下點擺啦。咁長啊，晾住個架咁樣撐住，對面擺嘅莎莎比，唔通係咪好大嘅？好，去到。